Hello，各位朋友、朋友們同埋網友好啊嚇！歡迎嚟到第5673集嘅節目啦。咁啊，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兩樣嘢嘅。第一就係話Fabrizio Romano 啱出咗條片，就講咧我哋而家嘅情況，因為咧大家都知啦 ，Šeško 就受咗傷啦。咁啊，究竟 Srski 咁啊會唔會嚟即係幫手啊？同埋會唔會係一啲外借嘅情況？因為大家都知啦 ，Srski 咧就好多人想借走佢嘅。咁啊，會同大家講講。咁另外咧，我亦都想同大家講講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好波不如好運啦。其實運氣或者幾種唔同嘅運氣，對於一場足球比賽有幾大影響㗎嚇。OK，咁啊，今集節目咧同平時一樣嘅，會員優先，巴友同埋超級巴友咧優先睇嘅。咁就首先不如咁啦，睇咗嗰個 Fabrizio Romano 嗰條片先啦。咁啊，首先咧，Šeško 嗰個受傷有冇最新進展咧？我就睇咗官網噶啦，基本上咧都係之前講嘅嘢。咁而 Fabrizio Romano 喺佢最新嗰條片咧，亦都有提及呢一樣嘢嘅，係啦。咁佢就話咧，根據曼聯而家嘅評估咧 ，Šeško 嗰個受傷咧就會係唔會係超級長。嗱，所謂嘅超級長嘅意思係咩咧？就唔會話6-7個月咁長。OK。咁即係話個受傷都唔簡單噶啦，但係就唔會話收裂。OK， 呢個重點。但係始終喺呢個國際賽日咧，佢繼續接受評估先知道究竟要唞幾耐。咁聽阿 Fabrizio Romano 嘅口氣咧，3-4個禮拜就少不免噶啦。OK， 3-4個禮拜少不免噶啦。咁亦都因為咁樣啦，究竟我哋個人用人嗰方面係點咧？咁第一個可能性就係 Srski 啦。咁Srski 咧。就Fabrizio Romano 就話咧，其實阿摩連都好睇中佢嘅，因為佢正如我琴日所講啦，佢亦9亦10嘅可以，咁所以咧一路其實都唔想借走佢嘅，咁但係究竟係咪會仲用佢咧？我琴日都講過啦，就唔係好似嘅喎，之前有，所以咧而家仲傾緊 ，OK， 咁但係呢個可能性係有機會留低嘅，即係而家仲傾緊，未有答案。另一個可能性咧，佢就話亦都有啲記者報道啦。會唔會回收賀龍翻嚟咁樣？咁呢個咧Fabrizio Romano亦都講清楚噶啦。佢好似琴日都出咗 post 噶啦，就話咧賀龍嗰外借咧就冇呢個回收條款嘅，即係冇得 recall 嘅。咁亦都因為咁樣咧，就唔需要諗 recall 噶啦。同埋最重要係咩咧？賀龍而家本身都已經覺得自己係拿波利嘅球員嚟噶啦，就唔係好覺得自己係曼聯，即係唔再覺得自己係曼聯球員。嗱，咁講真啦，佢咁嘅諗法我可以理解，亦都好明白，因為正所謂就係話，記唔記得我一路就同大家講，如果我哋做得好啲嘅話咧，賀龍如果真係練成咗，有機會翻嚟幫手，唔好意思啊，有機會翻嚟幫手噶。如果你傾得好咪得咯，即係話俾佢聽，喂，外借出去幫你提練提升，搞掂咗就翻嚟爭正選噶啦。如果有咁溝通過，咪有機會咯。但係之前梗係冇啦。直情話你走啦，拱佢走，拱佢死咁樣好似。咁賀龍而家喺拿波里，亦都踢得好地地。咁點會翻嚟幫你手咧？同埋講真啦，好老實講，佢只係出咗去幾個月，會唔會一夜過？雖然佢信心一定大咗噶啦，但係會唔會提升到而家喺英超就神奇頂級超卓咧？大家自己可以想象一下。咁所以咧，曼聯就算有回購即係 recall 嘅條款、回收條款，都唔會考慮噶啦，我覺得。咁所以咧呢一樣嘢應該就唔會發生噶啦。咁同埋曼聯咧，根據 Fabrizio Romano 講咧，總之你拿波你快脆俾嗰5000萬，咁就搞掂食碗麵噶啦，唔會再諗噶啦。OK， 咁所以嚟講咧，非洲杯又嚟啦，咁阿嫲仔保姆嗰啲又會去踢非洲杯啦，將會未咁快，不過將會啦。咁好多謝柯士上次已經幫大家分析晒噶啦，影響咗幾多場波。咁所以咧，即係文奴同埋呢個 Srski 咧，阿摩連嚟睇咧就肯定就唔會再即係諗去外借，咁但係佢兩個會唔會要求咧？呢個就睇下佢哋點樣去平衡啦。所以咧，我覺得好多嘢點解唔可以而家先做？開季之前一定要做好晒，同埋即係嗰個雖然阿摩連而家就話我哋未必可以經常輪換啦，但係輪換咧其實都係不得不做。即係如果你成日唔做輪換嘅話，咁就真係大鑊。咁但係當然相反方面，你如果出開嗰11個成日幫你贏波，
你又可唔可以輪換咧？呢個就係即係教練嘅技巧啦。咁但係我哋而家其實講真啦，你出嗰正選11個係咪一定贏梗咧？都未必嘅。咁另外就係話後備嗰度點樣去提升佢哋，等佢哋可以預備好，隨時都可以候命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好啦，咁啊仲有一個講到嘅就係 Jadon Sancho。咁啊新組嚟講咧，即係我諗咧，佢喺維拉嗰度又俾人後備入替，跟住幾廿幾分鐘後備換走咧，呢個對於佢係一個打擊嚟㗎啦。大家都知佢個心理狀態係幾咁強㗎，咁樣打擊一下佢咧，我諗佢喺維拉咧都冇好運行㗎，睇個衰樣。咁啊，所以我估曼聯嘅高層都睇到呢一家嘢啦，即係試咗幾次啦，終於要認命啦，就係暫時啊未最後答案嘅，但係 Fabrizio Romano 就話曼聯都諗定數㗎啦，打定輸數啦，就係話完約就完約啦，個1年嘅自動續約條款咁貴嘅人工咧就算罷啦，即係寧願唔使俾嗰1年嘅人工，就唔好再諗有任何轉會費收到啦。Jadon Sancho 如無意外將會喺季尾就完約 free 走㗎啦。咁好老實講，就算佢 free 走，仲能唔能夠喺啲高水平嘅比賽嗰度即係踢到咧？我係好大問號啊！嗱，我嘅估計就係點咧？多蒙特一定係攞咗佢翻去先，1+1合約，睇你1年踢成點。佢啲縮骨㗎嘛，你縮骨仔啊遇住個縮骨球隊，咁啊睇你兩個點玩啦。曼聯咧就已出之物㗎啦，冇㗎啦，當冇咗㗎啦，輸咗㗎啦。好唔好意思啊 ，sorry， 講呢個題目之前，即係運氣呢個題目之前咧，就有一個係 friend 先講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啦嚇。頭先咧我一路講 Szuski 同埋 Sesko， 我係好小心。點解咧？因為上一集咧我仍然都係講錯咗。咁啊多謝咧Gary Lario， 希望冇讀錯啊。佢係 friend 先講，英文名都搞亂晒啊咁樣，所以咧我而家係超級小心噶啦已經。咁希望咧就嗱講真啊，將來同佢哋即係一次過講晒佢兩個嘅機會就唔大嘅。因為咧 Sesko 睇下佢傷成點，咁啊差唔多噶啦，唔會再講佢住噶啦，直至到傷好。Szuski 咁啊希望佢有一踢啦，咁啊會講佢多啲。嗱情況就係咁。咁另外呢個朋友咧就留言佢話：喂大把多謝你喎，你真係又係睇晒留言噶喎。咁啊其實咧我諗好多朋友都知噶啦，其實我咧就即係基本上留言咧睇唔晒100% 咧，都睇咗8899嘅。咁亦都因為咁樣啦，之前有啲即係 haters 啊搞事嘅人咧，就搞到我即係唔係好開心啦咁樣，就係因為我睇晒，所以咧大家請放心，我會睇晒。咁亦都咧趁我而家亦都諗一諗啊，就既然係咁，不如咁啦，我亦都同大家講，順便喺呢個 either 係讀留言啦，或者係講留言啦，或者係一個叫做感謝嘅環節咧。不如都講下我哋會員即係巴友或者超級巴友嘅留言啦。反正佢哋即係咁有心支持我哋啦，咁亦都佢哋都好多時留言嘅。不過咁啱咁巧咧，今次嚟講咧，全部朋友、全部會員嘅留言咧都係 CSS 啊或者支持我哋嘅咁，所以我一次過就話感謝大家嘅支持，包括就有Chiwa 啦、NGKHG 啦、Vivian 啦、Don 啦、Jonah 即係 Jonah 女女啦，咁啊 Vinton 啦同埋 Sid 嘅。咁啊，多謝呢幾位朋友嘅留言，全部都係支持我哋嘅。咁啊 ，Jonah 女女咧仲更加好啊！佢同我講，佢話：大爸，如果身體有咩唔妥咧，即係唔好揀做節目啦。即係呢個都唔係最重要嘅，你嘅身體最重要。即係好感謝嘅Jonah 個女咁講，咁亦都即係你自己都係啊！即係你自己都係，因為即係我諗而家都佢啱啱出嚟做嘢咧，或者即係一路讀書一路做緊嘢都幾辛苦啊！希望你都要保重自己身體，同埋最緊要咧，即係睇住自己屋企人啊！另外一樣嘢，好啦，咁sorry 唔係呢個，咁就要講咧運氣嘅情況。其實運氣咧，我想同大家講，足球上嗰個運氣咧，其實好幾種噶，唔係單一嘅。咁啊，包括係咩咧？包括第一種就係呢個個人球員嘅運氣，呢個咧就係我成日講啦，嗰個信心啊。其實你嘅信心同運氣都一定程度上關係嘅，因為咧好多時啲波
你練波練得幾好都好啦，或者同隊友幾有默契都好啦，有好多變數嘅。咁啊，譬如一個波啊，究竟一個人你自己隊友傳中，你去近處定遠處呢？咁默契當然係一個因素啦。但係亦都睇下當時嗰個客觀環境，突然間嗰下嘢傳送嘅球員係咪會腳軟啊，或者踢唔踢得中個波啊，都會受影響嘅。咁所以呢，就算你自己隊友傳中，你走前走後都係一個賭博嚟嘅。咁所以呢個運氣係一個元素。第二就係當好多時傳波，第二種運氣咧就係好多時傳波或者射波咧都會省中對手嘅，或者有時咧如果啲風大咧都會影響咗個波嘅。咁呢啲咧又係話啦，你控制唔到嘅，即係利物浦嗰場波，曼城嘅有一球，喺一個廿鬆啲馬腳射埋去，咁巧就散中范低個腳尾，咁就嗰邊方向入咗啦。嗱呢啲咧。你射門幾叻都計唔到呢條數嘅，即係我就算計你射門，知道會散中對手嘅守衞，個波反彈去邊，你真係唔知，冇得估冇得計。另外一個類似嘅情況就係中柱，嗱中柱咧，其實好多時中外柱或者中間咧就一定彈翻出嚟嘅，呢個冇計傾噶啦。但係中內柱究竟係入或者彈翻出嚟咧，其實真係運氣。即係如果講你射到已經中到內柱噶啦。咁但係都係有個運氣，所以呢個呢，就係一啲叫做純運氣，你射門啦、傳波啦或者中柱嘅情況，呢個純運氣。第二樣嘢，第三樣嘢呢，就係我今集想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嘅，就係球證判決嘅運氣。咁其實大家都知啦，啱啱我哋嗰場波呢，對熱刺嗰場波，我都想講球證。嗱，雖然啦即係球證呢，今場波呢，對我哋嗰場呢，就唔係話太過偏向某一邊，但係球證嗰個執法尺度咧真係好鬼混亂嘅。一個球證或者同一個球證喺唔同嘅波咧，唔同嘅場數咧，可以個執法尺度咧又唔同，咁所以呢啲咧就好混亂。但係咧利物浦對曼城嗰場波，我睇得精華嘅啫，就更加大鑊。因為如果我冇記錯咧，就係輸緊1-0嘅時候咧，Van Dijk係頂入咗一球嘅。咁如果嗰球波入咗咧，就1-1。而嗰球波咧，最終睇完 VAR 咧。就判咧唔入嘅，因為咧就係好似係羅伯臣咧就阻住咗門將咁但係咧佢因為羅伯臣企咗喺越位個位置，球證最尾覺得佢影響咗我入球。咁有趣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話其實羅伯臣咧係企咗的，而且喺個越位嘅位置，但係咧根據佢哋嘅報告咧，即係 The Athletic 嚟講咧。因為咧，如果你企喺越位嘅位置，遮住個門將嘅視線咧，就一定係越位噶啦，就唔入噶啦呢球波。但係咧，根據球證嗰個講，或者佢呢度對 Athletic 嗰個講咧，就話呢球波咧，根據佢哋嘅判決咧，就冇遮到當拿龍馬嗰個視線㗎，但係就企咗喺度。咁咧，睇下先啦，係啦，佢話佢唔係遮住球證嘅視線。但係咧，佢就有個動作影響咗守門員。嗱，好多嘅 argument 咧就話，其實咧羅伯臣咧嗰個動作咧係縮低想避開個波，佢就冇諗住去踢個波或者去踢頂個波嘅。OK， 呢個就係詭異嘅地方啦。咁跟住有趣嘅地方咧就係話有一個因為咧佢就話即係。當拿龍馬咧就仍然有撲救到㗎，咁亦都即係根本上就係因為當拿龍馬撲唔到，就唔係因為受到影響嘅，即係就佢根本已經撲咗㗎啦，咁但係冇受影響。最重要，頭先講嗰啲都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喺上一季曼城係咪上一季啊？唔係今季啊，曼城對狼隊嘅波，Bernardo Silva 咧。曾經都做過一個類似嘅情況，而嗰球波喺同一個球證嘅情況之下係判入嘅。OK， 所以同一個球證係一個極度相似嘅情況，一個就判入，一個就判唔入。呢一樣嘢咧就諗啫，即係當然你可以用黑哨啦，但係其實咧我覺得運氣嘅情況就好大。不過咁嗱，我就冇揾翻曼城嗰場波Bernardo Silva個情況睇㗎啦。嗱，不過嗱，當然啦，我而家講嘅嘢咧，一定有人講，大巴，你曼聯球迷，你講乜都錯噶啦，你梗係偏幫曼城啦，你唔中意利物浦嘛？喂，唔係喎，今次好少少，
曼城同利物浦兩隊都係我哋世仇嚟嘅。講真，好多人就覺得，即係香港嘅球迷呢，好多時就覺得利物浦先至係我哋最大嘅敵人。其實唔係嘅，其實同市呢一樣嘢呢，即係當然，其實講真啦，而家嘅球員，你講曼聯、利物浦、曼聯、曼城，好似都冇乜嘢嘅 friend 嚟嘅，因為點解好多時啲國家隊自己隊友。但係 anyway， 即係根據我哋以往嚟講，其實利物浦係一個好大嘅敵人，但係曼城都係嘅。不過呢，曼城咧喺我成長嘅階段咧，實在太渣，即係去到孫繼海嗰個時代都係好渣噶，而家先勁啫嘛，係嘛？但係到而家曼城勁嘅時候，我哋又唔勁啦，咁所以咧就冇一個好大嘅敵對咁解。但係其實兩隊都係我哋嘅世仇嚟嘅，講真。咁所以咧喺呢一場波呢個情況講咧，其實都仲有少少 credit。嗱，但係講真啦，大家都識我噶啦，我係可以抽離到即係去講嘅嚇。雖然我永遠抽離唔到我係曼聯球迷。喺呢個情況咧，我覺得我都算係一個即係比較 fair 嘅情況去講。嗱，首先 Bernardo Silva 嗰度咧，我真係冇時間揾翻個 payback 睇啦，所以我唔評論。但係純粹羅拔臣呢個評論咧，我覺得咧好牽強，但係球證咧係講得通嘅。點解咧？嗱，搞清楚啊，係好牽強嘅。嗱，因為咧，如果反而咧，你話佢阻住多拿羅默嘅視線咧，就簡單好多啦。只要一睇係咪真係遮住就得噶啦。咁但係佢講咗唔係遮住，咁呢個唔成立。但係佢有冇嗰一個動作去影響咗當拿龍馬咧？呢個動作咧，咪呢一樣嘢咧就好鬼禮計，因為佢踎低身，咁當然踎低身就為咗表示佢唔係諗住去頂波啦。但係龍門有冇受到影響咧？呢個就真係問當拿龍馬先知啊。因為點解咁講咧？始終喺龍門嘅角度，你企喺我前邊，個波飛緊埋嚟，而我去做一個判決咧，其實都要預計埋你有冇嗰個喐動噶。因為如果你一喐嘅話咧，我就可能會預計你可能會頂呢個頭槌，可能我要諗，我飛完之後要隨時回身，我未必飛得咁盡。相反，如果你不存在嘅話咧，我一定係飛到最盡去嘗試撲嘅。咁所以即係咩老實講啦，究竟係咪有影響咧？呢個就係斟酌嘅地方。所以咧，我個人嘅感覺或者應該最穩陣就係咩咧？如果你企喺個越位嘅位置，但係個波又飛緊埋嚟，可能入嘅話咧，我估計就係應該你完全唔喐就比較穩陣。點解咁講咧？因為如果你唔喐嘅話，你如果係本身係遮住龍門嘅視線咧，你喐都無補於事噶，你完全無補於事噶，你喐係嘛？你阻住就阻住噶啦，你就算喐咗你都係阻住嘅，除非你有時間完全褪走咗褪開個人，咁啊另計。相反，如果你一喐嘅話咧，無論你係避波又好啦，或者頂波又好，點都好啦，你喐球證就有可能聽住係有可能判你影響咗守門員嘅判斷，而呢個判斷咧就真係睇彩數，球證可以判影響又得。可以判冇影響又得，因為呢個係一個好主觀嘅判斷。同一個球證喺一個幾相似嘅客觀環境，嗱我就唔知 Bernardo Silva 有冇喐啦。喺一個幾相似嘅情況，如果 Bernardo Silva 都有踎低嘅話咧，咁就真係同一個情況 exactly 一樣，而同一個球證係作出唔同嘅判決。但係相反，你唔喐嘅話咧，佢就唔可以話你呢一樣嘢啦，因為你冇喐嘛，係咪？又或者咁講，就算你喐咧，我有個提議。如果你真係諗住避波而喐嘅話咧，你不如直接攤落地，就完全明顯地話到俾球證聽，嗱我攤咗落地噶啦，即係好似人哋射罰球瞓喺地下嗰個球員咁啊，我瞓咗落地下噶啦，我唔係諗住搞個波噶，咁但係當然啦，如果射地波有影響啦。總之 anyway 啦 ，handball 啦、越位啦，呢兩樣嘢咧都係足球永遠有得爭拗嘅兩樣嘢嚟嘅，冇得講嘅。點樣整科技點先進？越位同埋手球都係永遠有得拗。今次喺度，多謝各位收睇，拜拜。